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煙花聚集亦燦爛，是短暫也燦爛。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生活的人生沒遺憾。副廠長，副廠長，咁得閒嘅？唔係，咁而家電腦化管理生產效率係提高咗喎，咁一個人都頂得住以前兩個人做嘅嘢啦。仲有咧，又調埋成班貨倉工人嚟喎，根本都冇咁多嘢做啊，搞到人多都手腳亂。人手過剩，一係裁員，一係增加產量啫喎。我冇諗過裁員喎，但係冇理由做多啲車擺度等人買㗎。接多幾張訂單咁咪得咯。唉，但係有啲人唔敢接咧，到時呢個季度達唔到標嘅，我話應該負上責任啦。唔係淨係得魏天能一張單㗎。但係魏天能呢張單一定會有，如果唔接嘅話，就會罔顧車廠嘅利益。到時我應該同領導有個交代先係。進步，走。走。而家人手充足，加上24小時輪班制，一個月生產1萬架車，應該唔係問題，係咪？我反而覺得振邦擔心嘅唔止係生產上面嘅問題。你係話像魏天恒？恐怕係佢自己嘅問題。點啊？呢度係咪好似你以前構思咁啊5星級服務喺內地好少見㗎。其實振邦以前已經諗到㗎啦，不過而家俾人做咗啫嘛。呢度好威㗎，仲榮獲中國旅遊企業信譽 AAA 單位，又賺錢喎。賺唔賺錢都係其次，最緊要呢個老闆有眼光有膽識，快人一步睇準商機。呢啲咧就係真正企業家啦。吳總，你好啊，方小姐。你好啊，我朋友仲啱啱讚呢度嘅老闆有眼光有膽識，喺度開咗間咁靚嘅溫泉酒店。真係搞得好好啊！多謝。不過我並唔係第一個諗到呢個計劃嘅人。喺95年有一個香港人嚟呢度搞溫泉酒店，不過唔知點解佢最後冇搞到。我話佢先至係一個有眼光有膽識嘅人。你要慢慢浸啊，我收盤先。佢嗰個香港人應該係你啊，嗬？振邦你有時咧係衝動咗少少，不過我相信咧你會成為成功嘅企業家㗎。你諗嘅嘢同我哋唔同，因為你可以睇到將來。市場係要創造出嚟㗎，因為你睇嘅而家同過去，但係我睇嘅係將來。我淨係想知塊地你係咪反覆唔買？一開始結局已經註定咗。最衰得個魏天恒，阿爸你唔使擔心，我一定唔會俾個喺度事嘅，我會企出嚟承擔嘅。你點承擔？承擔係需要勇氣。做生意失敗唔緊要，但係做人唔可以失敗。你都講得啱，我係驚咗魏天恒，因為阿爸本身嘅心血唔長，我本來以為可以擺脫呢個陰影，
到嗰撞翻佢，我先知原來我自己仲未完全 keep 翻成。不過咧，喂，使唔使悶到瞓着啊？喂，喂，冇事啊嘛？頭先個醫生話佢輕微中暑，我都冇事啩。點解仲未醒嘅嚇？啊，你話係咪缺氧啊？嚇，使唔使人工呼吸啊？唔係嘛？不如你試下。喂，唔使啦係嘛？救人要緊啊！一齊啊！哇！我話人工呼吸得㗎啦，都未吸得醒咗。好心你啦，有高血壓就冇嚟浸溫泉啊嘛！我邊有高血壓啫？我尋晚唔夠瞓啫嘛。唔夠瞓你又嚟浸溫泉？話時話啦，邊個介紹你嚟㗎？你會識個老細嘅？係文雄叔介紹㗎，佢話你好中意浸溫泉，叫我一定要帶你嚟鬆弛下神經。二叔佢而家咁冇興致，我明啦。二叔係想鼓勵我，24小時就喺度搞。你聽我張單，我哋一定要簽。你想攔途截劫啊？我身上冇乜錢嘅啫噃。唔好意思啊，倪生，嚇親你添。我洗架車過嚟，係想俾你睇下貨板嘅。你都睇到啊，我哋生產嘅汽車性能良好，起步同剎車一樣咁快，絕對物超所值。估唔到我接你張單嚟。我未見過人咁樣推銷自己嘅產品嘅，俾着第二個咧，一定唔會買你哋嘅車噶啦。但我魏天恒最中意有膽識嘅人。幾時簽約？即刻啦！你點可以自作主張簽呢份合同啊？如果違約，會賠到血本無歸㗎！張單係你揾翻嚟，你唔係一直都好想我簽嘅咩？咁我問你，你有咩辦法喺1個月之內攞到1萬架車交俾佢哋？只要車廠運行24小時制就得㗎啦。我講過幾多次啊？呢個計劃而家好難實行。有決心冇話唔得㗎，係二叔你俾信心我先簽呢張單啫嘛。真嘅，文雄。我幾時叫你去做呢件事㗎？係你叫炳兒帶我去浸溫泉，要我回復信心。哦，因為我見你呢排好辛苦，咪叫炳兒帶你出去放鬆一下咯。我估唔到你會諗到咁多。二叔你唔係擺我上台嘛？你咩意思啊？而家係你將車廠擺上台啊！二叔你而家先嚟反口話唔支持24小時輪班制？我係支持啊，但係咁唔代表即刻執行喎。咁而家即係點啊？而家即係話，如果車廠有咩損失嘅話，你要承擔全部責任。魏天恒話我係縮頭烏龜，我會話俾你哋聽，我唔係。我就算輸我都會承擔。如果賠錢咪我去賠咯，賠唔起咪坐監咯。但我最估唔到嘅係，二叔你竟然做咗縮頭烏龜！你講咩你？做咩嚟停手？文雄，心臟病？好地地，你點解會有心臟病㗎？就係咯，媽爸，唔使緊張，我冇事啦。爸，都係我唔好啦。如果唔係我同振邦打交，你就唔會搞成咁。唉，唔好講啦。廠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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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哋嚟咗啊！就算你唔喐手啊，我哋大班人都會喐手啊！唉，文雄叔，你見點啊？我哋大家都好擔心你啊！係啊，大家聽到你暈低咗，都冇晒心機繼續開工啊！多謝你哋，我好好多，冇咩大礙啦。振文佢全部話晒我哋知啦。呢個副廠長竟然簽咗一份咁嘅單翻嚟，要我哋班員工24小時輪班。廠長你話啦，呢間車廠啊，點可能正常嘅運作啊？我知道，唔好勞氣住。而家合同都已經簽咗，你哋話點做好啊？當務之急係大家要團結起嚟，想辦法渡過呢個難關。車廠
係我哋嘅希望嚟㗎。廠長，副廠長問佢可唔可以入嚟睇下你喎？真係，二叔佢點啊？冇乜嘢，唔使你操心。我會睇佢。企喺度，你想點啊？唔係你自作主張，我爸會瞓喺呢度。你點解咁講啊？振邦接嗰張單都係為咗車廠好咋。佢想整冧車廠就啩？你哋願意又好，唔願意又好，24小時運作一定要進行。你哋真係為車廠好嘅話，應該接受改革啊！咁即係大石砸死蟹啫。欺壓工人係天理不容，根本就唔配做我哋阿頭。華振邦，你嘅所作所為會代表所有工人向工會投訴你。你以為咁係幫緊佢哋啊？你驚佢哋辛苦，就順晒佢哋意思，結果係點啊？車廠冇競爭力，再倒閉，大家冇飯開。不過冇事嘅，你華振文喺佢哋心目中永遠都係好人。會員至少有2000個人。你唔好掛住睇電視啦，諗下辦法點樣說服班工人啦。如果佢哋唔合作嘅話，我哋做唔到1萬台車㗎。喂，你行嚟行去成個鐘頭啦，你對腳唔攰啊？我對眼都攰啦。如果華振邦唔係個唐大佬啊，我一定打佢一餐勁啊！你打佢一餐又點啫？啊，嗰萬架車就可以變出嚟啊！到頭嚟咪又係車場負責。你出句聲咧，而家仲鬧情緒。入嚟。喂，倩倩話廠長叫佢俾呢樣嘢你喎。文雄叔叫我將呢個交俾你。呢個有咩用啊？我都唔知道啊。振文啊，其實我覺得炳兒講得啱，振邦真係改變咗。自從佢嚟咗車廠，佢改善咗好多地方，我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如果你再咁樣搞落去，影響嘅只會係車廠。佢仲同你講咗啲咩啊？啊，仲有，佢仲託我俾華振邦一個白色嘅面譜。誒，又紅又白咁，廠長想搞咩啊？京劇面譜咧，主要分為紅、黃、黑、白、青5種顏色，唔同顏色代表唔同人物性格啦。紅色代表忠勇，好似關羽咁啊；白色就代表奸詐，好似曹操。如果觀眾見到紅色同白色同台出現嘅話，表示有正邪大惡鬥咯。咁廠長咪即係話你係奸人？咁你係奸邊個係忠啊？振文咯，倩倩話廠長叫佢俾咗個紅面譜佢啊。我知二叔點解會咁做。我知啊，炳兒志明，1個禮拜之內24小時輪班就一定實行。你幫我草擬一份同意書派俾啲工人，限定時間之內邊個唔肯簽署嘅話，即時解雇。但係我驚咁樣會激發成件事喎。我呢個奸人唔做到盡嘅話，佢嗰個好人點做得成？咦，整緊咩啊？我尋日買咗個豆漿機啊，諗住可以朝早做啲新鮮豆漿俾你當早餐咯。咁正？係啊，依部機啊，仲可以做杏仁茶、合桃露芝麻糊添噃。咁我咪好有口福？係㗎。好味啊！試下，試下先。係啊，琴日咧我攞錯咗你封信啊。哦，唔該啊。北京寄嚟㗎，係咪文雄叔啊？其實而家電話 email 咁普遍，點解下要寫信啫？咁你唔覺得對住啲字感覺親切啲嘅咩？仲浪漫啲添。哎呀，原來文雄喺車廠度突然之間暈咗，而家送咗入去醫院度做緊身體檢查。點解會無端端暈嘅？唔知咧。佢喺信嗰度就話冇咩大礙，我都唔係幾放心喎。不如上去睇下佢咯。唔話你冇咩做，咪上去行下咯。喂，你翻去公司攞假，陪我上下一轉啦。你都知大陸啦，人多車多，沙塵滾滾，我做多幾次 facial 啊，都補唔翻啊，咪搞。
但我仲以為你有個人想見添。咩啊？邊有㗎？文雄話：而家振邦啊喺上面做嘢都唔知幾勤力，唔係好似以前咁樣淨係掛住玩啊，成個人都變晒。我話咗去變女人啊，關我鬼事？關你事？夠鐘返工啦！做緊優惠，話如果買2張機票好似有特價喎。咁你係咪改變主意陪我去啊？唉，睇下請唔請到假先啦。如果真係請到假，咁咪翻去陪你行一轉咯。喂，我等你好消息㗎。拜。呢種枕頭粗粗瞓可能唔係好慣嘅，需要幾日時間適應。呢個不織布袋咧，千祈唔好拆住喎。7日之內如果發覺個高度唔啱嘅話咧，可以攞翻嚟換嘅。拆咗咧就冇得換㗎啦。好啊。多謝晒你啊，小姐。呢個就係你要嘅3寸半智能枕。多謝晒，唔該晒，拜拜，拜拜。張小姐，做得幾好啊！頭先我見啲客好滿意啊。特別係你啊，秀峰。自從嗰部掃描儀推出咗之後咧，反應好好啊！好多客假期嘅時候仲帶埋一家大細嚟試添噃。呢啲既有麝自然香，都唔係全部我功勞。你唔好扮嘢啦！你睇下份銷售報告啊，嗰啲數字好似坐火箭咁嘭嘭聲上啊，證明你嘅推廣方法啊係得㗎。嗱，公司咧下半年重點咧就係推廣呢個連身被㗎。秀峰啊，你幫我寫一份推廣計劃書，喺下次開會嘅時間咧，我就可以交俾老闆研究下嘅。點啊？冇信心啊？放心啊，交俾我啊。不過我需要幾日時間集中精神去做，唔知我可唔可以請幾日假，順便陪我媽媽返北京探親呢？小鳳啊，人手安排方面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，俾心機啲做啊，唔好失禮啊。文雄咩病啊？搞到入醫院咁大件事？佢喺信裏邊就話冇咩大礙，而家喺醫院度做緊啲檢查。我唔知佢係咪避重就輕啊，不過我都諗住去北京探下佢。咁啊啱啊！咁我順便去探埋佢啦。我聽講振邦喺車廠度遇到啲麻煩，我原本都諗住上去睇搞成點噶啦。秀峰啱攞到假期，佢話都陪我上去行下。不如我哋約埋一齊啊！大家有伴啊嘛。好啊。不如陣間咧打個電話過去咧，要買啲套好食得糖。哇！但係你已經一式3款買咗3件噶咯喎。我就係想要晒嗰啲色，咁先至唔會同人撞衫。我至鬼憎同人撞衫。哎呀，你買晒成間鋪都得啦，張卡都冇 limit 嘅。咁我幾件衫我自己都俾得起。不過有人俾又係一種福氣嚟嘅。頭先話肚餓嘅嘢食啦。乜你同阿文雄一直都有寫信嘅咩？咪多得你咯！你嗰陣時啊落咗嚟香港啊，佢好傻㗎，成日都扮係你寫信俾我，但我就以為嗰啲信真係你寫俾我㗎。其實一直有啲説話都喺我心裏邊，我冇乜勇氣同你講。我一世人做事都要過得到自己，過得到人，唯獨是對你，我覺得我虧欠咗你好多，對唔住。唔好咁講啦，都咁多年啦，而家都冇嘢啦。咁都得？哎呀，行開！你做咩無端計身啊？哎呀，你件衫啲料好似唔濕得水㗎，啲織會唔會整唔甩㗎？佢啊真係水洗都唔甩啦。我買咗件羽絨俾文雄啊，唔知啱唔啱佢嘅咧？誒，你幫我試下啦，我諗你啱佢都啱㗎咯，嗬？如果唔啱嘅，我咪只係拎去換咯。乜鬼啫？硬係華太，不如我拎個第二啲款俾你試下。好好好。
心情唔靚咩？睇乜都唔順眼。天啊！真係俾我估到你喺度。你頭先打電話俾我嗰陣都冇話喺附近㗎，點解突然間出現嘅？冇，我又係見我 shopping 緊啊嘛，咁又咁耐冇見你咯，都想知道下你啲近況嘛。你想知我近況定想知阿青林近況啊？你放心噃，有我同你睇住佢，佢幾好啊，喺間雜誌社度幫手寫下稿咁。咁有大嫂你幫我睇住咧，我安樂好多啦。咁你自己咧？你自己係點啊？我有咩點啫？咪得閒煮翻兩味，煲翻啖湯咁咯，冇咩特別啊。咁你有冇睇火之餘打醒翻12分精神睇實你老公啊？文漢使幫我睇啊，佢幾好啊？好，咁佢又梗係好啦，左右逢源喎。我真係唔抵得先出聲咋。我頭先啊喺餐廳嗰度咧，見到佢同個瘦瘦削好温柔嘅女人喺度融融細語啊。你話嗰個瘦瘦削嘅女人，嗰個係佢舊同學嚟㗎。舊同學、舊情人咋係嘛？頭先你冇見到咋？你老公啊，捉住人隻手，情深款款望住人哋嗰啲眼神啊，一睇就知道佢兩個一定有嘢。嗱，小芬，我知因為以前嘅嘢你仲嬲緊文漢嘅，但係你都唔使響度唯恐天下不亂咁挑撥離間㗎。我而家好心提你咋？我見大家都係女人，我唔想你好似我咁啊，俾個老公喺外面瞞住風流快活，仲以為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咁戇居啊！你個好意我心領，多謝晒。華太，今日唔試啦。大嫂乜今日咁有興趣嚟學打歌符啊？唉，橫掂都冇乜細藝，唉，而家學得嚟啱㗎啦，第日可以陪阿文漢打波，增進下夫妻感情啊嘛。哇！你同大哥嘅感情已經好好㗎啦喎，仲要增進到去邊啊？就算兩公婆幾好啊，都會有嗌霎㗎啦。好似佢同長平嗰啲事咁，我有時問翻起佢啊，佢都硬係尷尬咁換咗第個啊，以為佢哋仲有嘢添。唔會。大哥嘅定力比我好多，點會咧？講到咧，好似你仲清楚佢自己咁。咁係啊嘛！當年阿長平嚟香港揾大哥嗰陣啊，你仲抬住阿振邦，如果俾着我，把持唔到㗎啦。但係大哥咧，都係以家庭為重，好有理智。咁你落到嚟香港，仲有冇同佢聯絡啊？梗係冇啦，最近先撞翻啫嘛。大嫂。諗緊咩啊？哦，我突然間醒起，你大哥聽日去北京，我仲未人同佢執行李添。所以話咧，大哥娶咗你呢個老婆咧，真係我哋華家福氣嚟嘅。順便叫佢幫我問候二哥。你北京幾日啫，唔使帶咁多衫。二叔病咗，車行啲嘢唔知搞唔搞得掂。萬一要你留低主持大局嘅，帶多2件衫穩陣啲嘅。嗱，啲燕窩啊，同埋啲雞精啊，記住啊，田細伯伯母、二叔同埋振邦每人一份啊嚇。得㗎啦。呢有件羽絨，我未見過嘅。尋日買嘅，俾阿文雄嘅。尋日？你又會無啦啦一個人走去買羽絨嘅？見到咪買咯。唔係咧。二叔啊病咗，我呢個做大嫂嘅好應該去探下佢啊！何況我都好耐冇見個仔咯，不如我同埋你一齊去啊！唔好啦，青如呢一排咁唔開心，你留喺身邊睇住佢啦。你之前猛話呢度啲三文治好好味，山長水遠都要過嚟，大家睇你個樣似乎麻麻地啫喎。唔係啊，成博有㗎啦。你嚟呢度都唔係為咗食三文治嘅啫。可唔可以幫我買多杯咖啡？好啊。
喂，清如。你咩都唔好講住，你聽我講先。OK，講啊。上次永標叫你唔好再揾我，你真係冇再揾我。我以為你唔想再見到我啊。我都係咁諗，但我真係忍唔住，我好想見你啊。I miss you。如果你肯應承我，你以後離開佢嘅，我以前嘅嘢我可以咩都唔計較㗎。清如，我有好多嘢想同你講啊，你可唔可以出嚟見我？我都有好多嘢想同你講啊。咁我哋老地方見啦，不見不散。Well， 今晚想食咩啊？ Sorry， 我有咗朋友啊。不如你叫佢一齊過嚟食啊！我親自下廚整飯嗰餐。冇啦，我哋有嘢傾，我好快翻嚟啊 ，OK？ 到依家都仲未決定。我唔想咁，但係我個老婆唔理佢。之前係你老婆放棄你做先嘅，咁依家佢又翻轉頭要攬住你唔放，你有冇諗過我？你有冇諗過咁樣對我幾唔公平啊？對唔住啊，千羽，我唔想 hurt 我一個。阿 Will， 我之前講過，以前嘅嘢我可以完全唔計較嘅，只要你肯離開佢，我哋同佢。你？我哋見過㗎啦。你嚟做咩啊？我唔想見到清如繼續痛苦落去。我覺得而家係時候解決問題。我唔明你嘅意思喎。我諗其實大家都好想知道喺偉倫心目中，你同清如邊個重要啲？與其三個人拖拖拉拉互相折磨，我係你嘅，我會寧願搏一鋪。你一係揀佢，一係揀我。你唔可能同佢一齊，跟住就掛住我，或者你唔可以同我一齊，唔同我離婚啊！你係咪覺得好難開口啊？如果係嘅，我同佢講。清如，你唔好逼我啊！我逼你？我已經將我所有尊嚴都放低晒啦！我以前嘅嘢可以完全唔計較，你仲想我點啊？你係咪想我跪喺度求你啊？清如，叻傻女嚟㗎！呢個咁嘅男人三心兩意，完全冇顧及到你嘅感受，你仲求佢做乜啊？對唔住啊，伯母。你冇對我唔住，你係對我個女唔住，你對你老婆唔住，你咁樣傷害我女，我唔該你以後唔好再嚟揾佢啊 ！Hello。我知你而家同佢一齊，我要2張返美國嘅機票。如果半個鐘之後唔見你，即係話你已經揀咗佢。咁我祝福你哋，我會自己一個返美國。喂，歐維，喂 ，sorry， 歐維要返美國，我趕住返去，唔好意思啊。女，唔好追啦！呢個咁嘅男人唔值得㗎，你知唔知道做第三者冇好結果㗎？我唔可以冇咗我㗎，清如。上咗車㗎啦，小姐。歐維，喂，你要去邊啊？再咁落去，我哋3個人都會好痛苦。唔想你趕我走嗰陣，我先至離開。點會趕你走啊？咁你會唔會同我一齊返美國？我哋曾經喺嗰度結婚，可以喺嗰度重新開始㗎。
啊！你唔好走啊！我唔可以冇咗你啊！你講啊！你揀邊個？Sorry。偉志，你而家終於睇到佢最着緊係邊個啦？我唔想睇到你繼續痛苦落去。佢老婆突然間要走。係你安排。呢個男人優柔寡斷，根本唔值得你留戀啦。我如果唔係咁做，佢呢世都決定唔到啊！點解要咁做？點解要咁多事啊？我明白你而家心情。如果你打咗我舒服啲嘅，你繼續打。咁我唔聽啊！我嘅嘢又唔使你理嘅。太太，你翻嚟啦？阿華生去咗機場啦。你肚餓未啊？你做嘢啦。肚餓我識得自己煮嘢食噶啦。哦，我去幫你執房。喂，文漢啊，長平啊，你唔使嚟接我啦，我有啲事會早啲出門，到時我哋喺機場見，拜拜。頭先你冇見到咋？你老公啊，捉住人隻手，情深款款望住人哋嗰啲眼神啊，一睇就知道佢兩個一定有嘢。當年阿長平嚟香港揾大哥嗰陣啊，你仲陀住阿振邦，如果俾着我，把持唔到噶啦。不如我同埋你一齊去啊！唔好啦，清如呢一排咁唔開心，你留喺身邊睇住佢啦。燶啦燶啦，煲乾水啦，太太。哎呀，點啊，太太？有冇辣親啊？嚇？冇事，我冇事。青如，媽咪。唔好喊，冇人錫你，媽咪會錫你。我唔會俾任何人傷害我屋企人，我唔會俾任何人破壞我嘅家庭。親愛嘅長平，你好嗎？光陰似箭，日月如梭。哎呀，咁老土。入嚟啊！文翰，哦，係你哋啊？點解唔事先通知我一聲啊？專登俾你個驚喜咯。同你介紹啊，我個女秀峰啊。你好，估唔到你個女都已經咁大，而且生得咁靚，
邊個娶着佢啊？真係一種福氣。華文雄，你講嘢從來未人笑咁口花花，證明你冇乜嘢，我哋唔使為你擔心。華文漢，我幾時要你替我擔心過？其實我擔心阿振邦啊，有聽講佢喺車廠嗰處啊大肆改革，搞到好多工人不滿喎。你啊，唔使擔心你個仔㗎，佢唔知幾本事。你唔使幫住佢啦，佢做嘢不嬲都急進衝動，成日都唔理後果嘅。一陣間我都要去車廠去睇睇先得。你到底係嚟睇我啊，定係嚟教仔㗎？出咗事之後先至補救就太遲㗎啦。嗯，咁好啦。不過你要應承我一件事先，無論車廠發生咩事，你都唔准插手。點解啊？如果你唔放手俾啲後生自己做，佢哋永遠都唔會成長㗎。好啦，應承你。Marco，我同埋你一齊去啊！秀峰啊，你幫我睇住佢啊！啊，如果佢多管閒事，你即刻打電話嚟醫院話俾我知。咁多位副廠長，好想知道點解到呢一刻連一封同意書都未收到喎？今日係最後限期，如果再收唔到大家嘅回覆嘅話，就每人發一封解僱信。有冇搞錯啊？各位，聽我講一句，副廠長咁樣威脅我哋，的確欺人太甚。係啊，欺人太甚啊！所以我哋要團結一致，話俾佢哋知我哋想要乜嘢，除非佢哋答應，我哋先應承輪班制。你話好唔好啊？我覺得非常好。我要求設立獎金制度。如果我哋能夠如期完成1萬架車嘅，就應該得到相應嘅獎金。無論崗位多勞多得，咁樣我哋啲工人先能夠心甘情願咁幫佢做嘢㗎。我覺得善善講得好有道理啊，老公嗬。你話我市儈都好啦。總之有獎金攞，大家當然會更加努力啊！咪就係咯。其實我哋翻夜班嘅應該提供埋膳食先啱啊，係咪先？有啊，中班同夜班人工一定要高啲。錢我唔係唔想賺啊，但我仲要湊仔啊嘛。因為工場加埋托兒所就得啦。講到底，獎金最實際。係咯，冇錯啊，獎金最實際。振鵬，呢個就係我哋大家嘅意見，你就代表我哋大家去同副廠長談判，冇問題。大家放心，我會盡我所能同大家爭取啊！好。件事原來係咁，炳兒同志明應該同秀峰講咗㗎啦。咁呢個時候應該差唔多到。副廠長，大伯，你點解會嚟北京嘅？嚟咗好耐啦，振文呢次辛苦你啊！大伯，我有啲事同振邦講，你千祈唔好介意啊！副廠長，咁我代表工人嚟同你談判。談咩判啫？你仲唔翻出去做嘢？反正你今日唔答應工人條件嘅話，我絕對唔會走啊！咁大力隻手唔痛㗎？振邦講晒俾我聽。而家呢度全部自己人，唔使再做戲啦。早講啊嘛，我唔使打你咁大力啊！哦，原來你哋夾埋一齊做戲㗎？我哋都唔係早你好多知㗎咋，一直都係佢兩個夾埋啫嘛。咁你又錯咯，我同振文之前冇商量過點做㗎。橫掂咧，大家智商差唔多，見到一個紅臉一個白臉，就算我係中利奸啦，真係明晒。計我話咧，廠長先係最高嘅幕後黑手啊！咁你哋點解搞到啲嘢咁複雜嘅？因為班工人嘅惰性仲係好強，一時三刻有好多舊觀念改變唔到，咁會影響到成個輪班制嘅推行。所以你哋兩個就扯貓尾，逼班工人接受改革都唔得，呢啲咪玩手段咯。咁目的係好嘅，少少手段無傷大雅。咁你點解又要我喺大家面前提獎金制度嘅？呢一樣嘢我可以代佢答你，因為如果由廠方提出，啲工人就會覺得好理所當然。但係如果由振文提出，廠方接受咧，啲工人會覺得好受尊重、好受體恤。咁樣推行輪班制嗰陣時候，佢哋就會更加拼搏。
哇！連管理學心理都理埋，今日我真係大開眼界。既然前因後果都知道啦，係時候搞埋個大結局啦。經過一輪談判，我哋同廠方達成咗協議啦。第一，為配合24小時工作制，廠方同意為每個工人提供伙食同埋交通津貼，並且喺宿舍開設托兒所。第二，只要喺限期內完成1萬架車，廠方答應按照職位頒發獎金。振文做工嘅，我做翻嘅，咁佢如果問清楚，我咪嚟玩㗎咯。做得好，好，再見。我終於可以安心咁出院啦。我以為北京變咗啫，原來人都可以變嘅。嗯？華文雄咧，本來係個老實人，估唔到佢而家都識得詐病，編個咁嘅局出嚟。我邊有詐病啊？我當時真係唔舒服㗎。不過你都好返啦。當然啦，做戲點都要做全套㗎嘛。你話唔係咁，又點逼到振文同振邦合作，一齊解決1萬架車嘅問題，仲順便推動改革？你話幾好啊？我唔係話你，其實我都好欣賞你呢個幕後黑手添。如果唔係你咁精心編呢個局出嚟啊，又點會有咁好嘅結果啊？幕後黑手有冇難聽啲啊？跟我話應該叫做幕後總策劃，啱唔啱？幕後總策劃，食橙啦！